喺呢度25蚊可以當50蚊使，一次仲可以用4張。我保證嚟緊成個番禺要食螺絲粉、螺絲煲嘅人都嚟晒我身後呢間青螺記噶啦。新店開業有5折嘅團購優惠之餘，真係好食到離晒大譜啊！佢哋嘅湯底真係每日用大骨同螺絲熬製，食起身係完全唔會頸渴嘅程度。哇！呢一大煲真係好香嘅，又香又臭。佢呢一煲裏邊咧有超大一隻嘅豬手，然之後有鴨腳，咁大一煲用對金券啊，先60-70蚊啊，咁大煲喎！炸豬手啊，真係炸得好軟好辣。隻豬手嘅皮啊，吸滿晒湯汁，真係超正。而且咁樣嘅豬手係有2大嚿。一煲裏邊除咗有豬手，仲有鴨爪，底下仲有腐竹、鵪鶉蛋，各種好吸湯汁嘅配菜，好豐富啊！而且佢哋呢度啲螺絲粉咧，只要你買一份就免費續粉，唔怪得人哋4個人啊食一煲就夠皮啦。另外你哋仲可以點啲分數配菜當打邊爐咁落，呢個湯底啊真係淥鞋底都好食啊！至出彩嘅居然係佢哋嘅甜品啊，全部都係現場落單手工製作，解辣之餘真係拍得住好多專業嘅甜品店。嗱，開業活動先有嘅團購優惠，你哋刷到嘅即刻衝，週末就組隊去砌佢啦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